大家好啊！我哋踢爆教賽系列啊，估唔到咁快又要見面啊！咁啊，香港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嘅，只要咧邊個界別出事咧，突然間咧就會喺嗰個界別咧就好似嗶就出晒一啲問題出嚟。咁上個禮拜咧，我哋就 keep 住跟進住呢個校長爆粗事件啦，就連拍咗4集踢爆教速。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點知今個禮拜咧，諗住可以休息一下，點知都係唔得嘅。咁啊，同香港教育界有關嘅事咧係乜咧？我相信好多大家嘅觀眾咧都睇過，就係呢個翁金華體罰呢個嘅籃球隊學生嘅片段。咁突然間因為即刻好多人就會諗係咪個別事件咋？咁我亦都睇到好多網上嘅評論。呢個翁金華咧，即係可能我係體育白痴嚟嘅，我乜嘢體育都唔知嘅，所以我真係唔識佢。一網上揾咧，哇，勁人嚟嘅喎，原來好出名嘅喎，係亞洲三分王，又係唯一一個咧參加過 CBA 嘅球員。咁而家就做咗教練㗎嘛，應該係一個好出名嘅教練啦。咁可能就好多門生咁我見到都爭議都好大。咁但係我哋個片段咧就唔係評論佢教得好唔好，我唔係呢個專家。咁但係我亦都想講咧，一係唔穩，一穩咧，原來籃球隊教練咧，佢對呢個嘅學生咧，即係對呢個或者訓練員咧，即係嗰啲trainee 動手咧，唔係第一次突然間啲片浮翻晒出嚟。咁我哋咧喺呢條片入邊都會重溫翻所有嘅片段。咁首先重溫就係而家最熟、大家最熱烘烘嘅翁金華片段先。片段睇完啦，我相信大家都睇過㗎啦，就係見到咧教練就首先就係即係將嗰個嘅學生啦，嗰個嘅外套咧就本來就遞咗俾個側邊嗰一個另外一個學生嘅，點知咧都係要揈咗佢落地。咁呢啲好明顯就已經係即係一個脾氣嚟嘅即係有一個少少嘅 emotion 啦。咁跟住就捉住嗰個學生咧隻手就掌摑。初初頭一兩下咧，好似好輕，但係後尾睇到其實都幾大力嘅。我想講一樣嘢咧，作為教育界咧，你都知我一定嘅立場就係絕對唔可以容忍呢樣嘢。即係我見有啲人就話侮辱羞辱令到啲學生更加強大，就話而家啲學生咧就點解成日都好似溫室嘅花朵，又話好輕言咧就要即係自殺又好輕言咧又話要告啲老師告啲家長嗱。呢個係另一個問題，我相信時代係會變嘅。如果乜嘢都係話以前嗰代會好啲，侮辱就最好㗎啦，侮辱到佢哋面皮厚過千丈，冇咁容易自毀，或者冇咁容易咧就係出嚟就話好似咩所謂巨嬰乜嘢都要做裙腳仔裙腳女咧，咁我覺得呢個世界上係唔會有進步。你可以用其他方法去令到呢件事解決嘅，呢個絕對唔一定係用一定要舊方法，舊方法唔係永恆係好嘅嘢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嗰啲我都唔多評論，但係我見到好多人都係咁講嘅，跟住就話佢教得咁好真係呢個方法一定係最好㗎，我哋唔應該去質疑佢。嗱，我又調翻轉去睇，如果你將呢件事放翻落去教育界，以前嘅老師都唔用 iPad 㗎，唔用 PowerPoint 㗎，唔用 eClass 㗎。咁都教得好好嘅，咁係咪代表就係我哋要一成不變同一個方法呢？方法教得好唔係得一個如果佢只係用呢種方法而教得好嗰樣嘢，其實嗰個人呢，其實唔係真係教得好。呢個係我從教育嘅角度去睇，你可以唔同意㗎，因為我唔係教波嘛。但我即係純粹同教嘅嘢係咪一定要用呢種方法先係教得好，或者係咪一種一成不變嘅方法先係可以導到相同嘅效果呢？我哋係咪可以唔同與時並進呢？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唔成立嘅。但係呢，原來呢，翁金華就咁樣拍塊面呢，大家即係漢華中學啦，都唔使開晒名啦。我反而想質疑一樣嘢就係呢樣嘢係咪今時今日先發生呢？如果唔俾人踢爆，學校係咪唔知呢？學校咪當冇事發生，跟住亦都唔會話去停職等等嘅嘢呢？我相信學校未必唔知。
等於咧訪問啦，跟住 Now TV 咧訪問咗一個片段喎，有個勇者喎，有個學生咧出嚟講咗，其實佢都話呢啲事件咧係一直都係存在喺學校入邊，咁不過只係話冇爆出嚟啫。咁爆咗出嚟，咁啲人就話啊，咁啊翁教練都道咗歉啦，可以唔道歉咩？係咪？唔可以唔道歉嘅喎，唔到佢唔道歉嘅喎，係咪先？等於我哋上個禮拜阿李校長。我都講咗，佢一定要道歉，因為佢唔可以辯駁嘛。打學生，唔好話打學生打細路添啊，打人已經係唔啱，佢唔到去辯駁。咁喺 Now TV 嘅訪問入邊咧，呢位學生咧，除咗講出咧呢個嘅即係動粗啊，或者一啲語言不友善嘅情況咧，係一直已經係存在，即係唔係今次爆出咗條片嘅個別情況啦。咁令到問咗一樣嘢嘅個記者就係話咁你佢覺得唔合理呢樣嘢，點解你哋唔向學校啊家長反映啊？咁我個學生係講咗個答案，我相信咧都表達咗咧一啲學生嘅心聲，就係佢驚佢哋佢大佬嚟㗎嘛，佢係顧問嚟㗎嘛。咁所以都出現啦，點解一直先而家爆出嚟咧？咁可能有人話，我亦都睇到網上有啲人咧就唔知係咪可能戶主定係點啦，就話嗰個人居心叵測收埋段片2年先拎出嚟。我唔理個居心，我睇事實嘅啫。我唔理佢係報復好定乜都好總之而一件事出咗嚟，咁點解亦都會有啲人，就算係佢收埋條片唔出聲，忍，係咪就係驚咗佢咧？如果我真係篤爆佢，向校方反映會唔會我以後冇得打籃球㗎？甚至如果講到翁教練喺呢個籃球界咁享負盛名、咁有影響力，我可能唔止淨係喺呢個嘅自己間中學咩漢華中學入邊冇得打籃球，可能我以後嘅籃球生涯，可能打學界又好，甚至想做職業球員都好，或者其他嘅渠道全部被封殺。咁咪唔出聲咯？呢個亦都係某程度，我相信反映咗學生嘅擔憂，導致咧呢件事2年後先出現，亦都導致點解我哋今日會不斷睇到嘅片有咁多嘅學界或者學生受到教練嘅不公平對待而冇出聲。咁有啲網民就為呢位同學仔擔心咯，哇！你出晒樣喎，咁樣即係。都叫做爆料啦或者講一啲學校唔好聽嘅説話啦，會唔會遭到報復咧或者學校秋後算賬咧？我希望唔會啦希望漢華中學，如果你嘅高層校長老師，千祈唔好做啲咁嘅嘢。如果你真係做啲咁嘅嘢，係會令到教育界蒙羞。逢親咧發生呢啲咁嘅事咧，都總會有不同嘅意見咁即刻咧有人出嚟爭即係咩爭嘅？即係維護住阿翁教練咯喎。咁邊個出嚟爭咧？就係我哋嘅立法會議員仲要係教育界嘅鄧飛。講真一句，呢個鄧飛咧喺我眼中咧，永遠都係同呢個江山如此多酚有關嘅啫唔知點解咧，就越做嘅越勁啦，仲由校長立法會乜嘢咁樣喺度做上去。講啲乜嘢咧，我自己就唔係好認同嘅，同埋呢啲説話亦都好似咧，我哋上個禮拜咧都聽過嘅，就係咧佢相信呢位教練並不是屬於動機邪惡、心理變態咁虐待學生。佢咧 no， 仲有 no， 佢完全唔係咁嘅情況。睇到佢咧係愛之深責之切，係屬於好心做壞事。我想講啦，咁點解父母打細路要俾警察拉我相信全港大部分90成父母或者80成父母都係愛錫自己嘅仔女㗎啦。佢打仔女難道佢唔係愛之深責之切咩？等於上個禮拜李卓興校長。記唔記得校董點講佢都係為咗保護學生，一時反應過激。呢啲論點好悶真係好悶鄧飛難道係可以一個看穿別人心，即係所謂心中嘅人咩？我唔係話翁教練係邪惡，但係亦都好難證明佢唔係邪惡。咁當然啦，佢都要戴翻個頭盔嘅，我都要讀埋出嚟。佢話咧，佢強調呢啲虐兒咧就係不能夠接受。咁梗係不能接受啦！有埋虐兒條例，有埋呢啲條例，難道你想講話本港嘅香港法律係唔啱咩？
咁但係我又唔知點解又要走出嚟，又要即刻講啦嚇。咁啊唔緊要，總係有啲咁嘅意見係好多元嘅，可以有支持有反對。哇！依條片仲勁喎，原來阿翁教練咧，即係所謂揾學生自己隻手兜巴星咧，都唔係啲咩嘢。呢個咧仲勁，一嘢就一嘢窩落去人個胃，跟住嗰個學生啦，或者個青少年啦，總之或者受訓嘅人咧，就彈開9丈遠，好痛，直情兜除窩落，呢啲係打人嚟㗎。咁你話呢件事新嘅咩？唔係新，不過咧係舊年嘅事。咁啊睇翻咧，原來有上新聞喎，但係當時又冇咁大嘅迴響。咁有啲網民就戲稱啊，因為呢個涉嫌嘅教練其實都唔係涉嫌嘅，證實咗就係洪啟輝教練啦。呢個洪啟輝教練咧就因為唔夠翁金華教練咁出名，所以就冇寫或者冇咁多人去睇佢啦。咁但係你證實咗咧，呢個係2025年嘅事嚟嘅，就係寧波二中教練啊，咁啊得到呢個東方籃球青年軍啊，就係確實咗咧，即係網上呢個流傳片段咧係教練嘅就係洪啟輝啦。好啦，咁呢個洪啟輝咧，咁當然又係啦，一定係停職㗎啦，呢啲冇得講㗎啦嚇。咁之後點樣咧？嗱，要揾咧，我又唔係好揾到有啲相關，咁又唔係話一嘢就要煮死人。咁但係至少咧，我揾到佢咧，佢個 IG 咧就話俾大家聽咧，佢仍然咧都係當緊教練嘅。咁佢個 IG 咧，有啲人又話原本係公開嘅喎，而家又變咗 private，咁我唔知咧，我又都係唔識佢嘅。咁睇到啦，你而家畫面見到啦嚇，就係英國寶城理財策劃經理咧，應該即係從事做埋保險啩。咁仍然寫住係話香港甲組籃球教練、香港學界冠軍教練，咁應該咧仲教緊嘅。咁但係咧，即係頭先我都話啦，唔係話一次就要煮死人。不過你可以睇到，原來咧喺香港嘅呢個嘅學界啦，我哋叫學界啦嘅籃球教練去訓練我哋啲學生嗰時咧，唔係話真係嗰啲嘅所謂動操動手，唔係孤例嚟嘅。即係唔係話一個半個，可能某個教練係咪就係習慣咗咁嘅訓練形式咧？咁我就話佢哋都要考牌㗎。咁其實佢哋攞咗教練嗰個嘅牌照嗰時，其實嗰個課程上有冇教佢哋即係嗰啲嘅EQ 嘅處理咧？好啦，咁你話唔係孤例，咁你仲有個片啊？仲有一段片，我哋再睇。哇！依條片咧就比較朦啲，咁但係都係網上流傳緊，就話咧係某個咧嘅又都係香港好出名嘅教練啦。咁但係因為我就揾唔到新聞嘅證據，我就唔開名啦。但係你會睇到咧，都係一啲羞辱性嘅行為啦，即係你扯住佢件衫，係一次唔得，第二次係要扯佢。咁其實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咧？一來嚇佢咯，二來就係咩？要希望就係做到我唔知有冇少少啦，要你露出個身體令你醜啦。其實我覺得係性騷擾嚟，呢啲係絕對係性騷擾嚟。咁所以你見到個教練我哋短短一日就，其實我做咗少少功課，就係大半日，我都喺網上咧睇到大家分享呢啲片段。咁我只係想講，我絕對係唔認同呢啲嘅訓練嘅，只係我想覺得就係再質疑多次就係話，究竟學校知唔知，定係知就算咧？咁可能你話，你咁多機構做乜嘢啊？人哋家長講翻翁金華事件，人哋家長咧就都話咯，拒絕報警，稱屬紀律教育。認即係嗰個嘅受害學生，其實係2年前嘅事啦，仲係球隊嘅成員與教練關係良好，不想受事件影響。咁我就會去諗啦，咁我唔批評個家長嘅決定啦，但係我自己如果我係家長，我嘅仔女係受到咁嘅對待，我絕對係唔會就咁算數嘅，一定會投訴到底。而我亦都相信校方亦都有責任去咁做。我只係想問一樣嘢，當問呢啲動操嘅教練，當你去對呢啲嘅訓練員又好，學生又好，去喐手喐腳嗰時，你有冇諗過，當父母去教育子女嗰時，都唔可以咁做，你憑乜嘢咁做？好啦，第二個問題我想問學校，如果你係知道啲教練係咁樣訓練學生，無論係籃球、足球乜嘢都好啦，你係可以隻眼開隻眼閉，或者當唔知嗰時，
點解教師又唔得呢？我覺得係好奇怪嘅喎。當你入得個學校教育嗰時，你話佢唔係教師啊嘛，佢唔係正式教師，唔係㗎。就算你係一個教練，你面對啲青少年，其實你除咗教緊波或者教緊其他嘅乜嘢都好，其實你都係一個人嘅教育嚟嘅。你喺嗰啲訓練嘅學生面前，你係一個長輩，你係一個人格嘅示範，一個人生嘅示範。你點做，佢哋就點做。你用粗口鬧佢，你又打佢，唔係代表呢樣係好熱血啊，好貼地啊。而家係絕對唔可以咁樣做。當你咁樣做嘅打人啊，用暴力啊，用羞辱嘅方法令人去學習啦，或者屈服，佢哋第時咪有樣學樣咯。其實都係個身教嚟嘅。咁可能你睇完呢段兜除窩位嘅，喂，佢都冇事啊！呢個教練，翁教練好小兒科啦，咁改又好似真係喎。啲片段純粹片段對片段，唔知有冇其他嘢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就想問啦，咁係咪嗱？呢個就要法律專家去答啦。係咪家長唔報警就可以等於冇事咧？係咪刑事虐兒案就係話咧？我家長我唔報啦，當事人唔出聲啦，學校又話冇嘢啦，教練更加唔會話自己有嘢啦，咁就冇嘢咧。咁係咪全部都係可以一致處理先？如果你話咧係可以㗎，教練要嚴師出高徒啊嘛，可以動手嘅，老師點解唔得？如果你話係總之冇家長投訴，冇家長去即係冇當事人報警就得㗎啦。咁係咪全部嘅呢啲類似嘅個案假設有一日我唔知黐咗咩線，我兜巴星咗某個人，兜巴星之後咧，跟住咧嗰個人話：哎呀，我唔報警啦，我冇事啊！我係咪冇事先？係咪全香港嘅市民都冇事啫？好簡單一樣嘢，我哋呢個踢爆教叔就係講公道嘅啫。一個人做得冇問題，係咪個個人都相同嗰把尺去度？呢樣嘢叫法治。當你係因人而異，甚至睇佢背後有啲咩人同咩人友好，而有不同嘅結果，做相同嘅事有不同嘅結果，呢啲叫人治。